咁第三題咧，咁佢就要求呢個年利率啦。咁佢以呢個複利計算，咁所以我哋就要度一條公式啦。佢公式咧就係利息等於本金負一加利率，咁再乘翻呢個時期啦。咁再減一，咁我哋代翻啲嘢落去啦。咁我哋睇到本金係5000，咁利息咧即係408蚊。咁所以408蚊啦，5000一加 X% 嘅利率，咁就乘翻2年減一。咁我哋咧乘翻入去即係5000平方啦，再減翻5000，咁咧即係一加 X over 100，而此咧就會等於670 over 625。我哋會得出咧 x 等於4啦，或者 x 等於-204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不合。咁所以咧答案咧就係4% 啦。